我就最中意蜜蜂嘅，因為我想飲蜜糖，傳播花粉啊嘛。即係所以可能就算係一來可以睇啲花啦，二來傳播花粉啊嘛。好多嗰啲植物啊，得以有繁殖到有果實啊嘛。作為好多飛鳥嗰啲食糧啦，另外咧啲花蜜咧，最終咧就變咗蜂蜜啦。咁而蜂蜜咧對人嘅免疫能力啊、增強體質啊係好大關係嘅。蜜蜂可以傳播花粉啦，又係令到花嗰啲植物啦能夠製造種子啊。你有乜睇法？我都覺得蜜蜂啊，食咗啲蜜糖啊靚嘅喎，漂亮啲喎。哦，咁我諗好多花都能夠授粉咯，可能會絕種咯。冇果生，冇收成我食嘅，而家冇生存嘅。即係啲植物咧可能會有啲死亡啊，或者咩嘢影響人類咧嘅生存空間度。自然生態又會冇咁好咯。哦，蜜蜂啊，保護都冇諗唔到啊都。又唔識啦。咁咪即係盡量唔好去傷害佢咯，同埋即係唔好干擾得佢咁多啦。應該唔俾人去破壞，應該有人要立例，又唔準去搞佢啲嘢。種多啲植物啊嗰啲咯，植物多啲，會自自然然嗰啲昆蟲就會多啲噶啦。呢個我覺得一定要唔可以用啲有害嗰啲化學物質去殺。唔好用咁多殺蟲水啊、農藥啊，愛護佢或者人工去培植更多嘅蜂巢啊、蜂蜜啊咁樣，大家共存嘅。